Andy Darker，我係 John Roger。喂 John，點解我哋今日面前有個牛扒先？哇，正啊！有朋友送一件肉眼扒過嚟俾我哋。呢件肉眼扒係幾靚嘅，咁但係其實有咩特別咧？依嚿嘢正啊！依個名咧就係呢個咧安格斯黑牛。安格斯我食得多，但係安格斯黑牛啊未試過。咁其實安格斯黑牛係咩咧？就喺安格斯牛裏邊咧，佢只不過係佔20%，即係 which means 佢係純種啦，而佢嘅肉質係非常之嫩滑。真係物以罕為貴，我而家其實都有啲想煎佢嚟食啊！咁啊，不過咧，你又拍過，我都拍過，教大家點煎牛扒啦，好多人都識嘅。咁所以咧，不如咁啦，今日咧你就教大家整2個 side dish，好啊，我就教大家整幾個 sauce 啦。好啊，一於咁講。咁通常煎牛扒咧，就算你塊扒幾靚咧，都會有人咧中意點汁嚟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我就示範一下咧3個簡單嘅醬汁。咁一個係一個紅酒汁啦，另一個咧係一個 cream sauce， 但係會加少橋頭落去嘅。第3個咧就係一個好傳統嘅 béarnaise sauce，咁就係通常法國人咧點扒咧就係食呢個 béarnaise sauce 㗎。所以唔好講咁多，我哋開始啦。咁我哋第一個整嘅係一個紅酒 sauce 啦。咁其實咧紅酒 sauce 咧，通常你煎完一塊扒之後咧，咁你其實將嗰個鑊咧你唔好洗，你倒走咗啲油咧就可以做呢個紅酒 sauce。咁要嘅材料其實都好簡單，一啲 shallot 啦，一啲 garlic， 甚至有啲香草咧，有啲 rosemary 或者嗰啲 thyme 咧，你都可以用嘅。咁但係我呢一刻冇咧，我唔用都 OK。咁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你要做定先嘅喎。咁咧你就係將一啲牛油啦，同埋一啲麵粉咧撈勻咗佢先。做一個好快嘅現成嘅一個麵糊啊，因為你陣間就係要靠呢個咧牛油同埋麵粉嘅麵糊咧，去令到嗰個 sauce 咧結身啲。咁如果你煎完一個牛扒咧，你就將嗰個鑊咧倒咗大部分嘅油咧，咁但係咧我呢一度咧因為未煎過牛扒啊嘛，咁我想示範咗個 sauce 俾大家睇先。咁我哋落少油落去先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將啲 shallot 咧倒落去啦，然後加少少 garlic 啦。如果中意 garlic 加落去咯，唔中意走都得嘅。咁頭先都有講要有啲香草咧，都可以加啲香草。咁係咁意咧煮一煮佢大概1分鐘左右咧，等佢啲香味啊，同埋等佢淋身少少先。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紅酒落去啦。咁之後咧我哋就會煮佢大概5至10分鐘左右啦，即係等佢啲水分啊、酒精揮發咁啲先，即係等佢嗰個味咧更加濃縮咗喺裡面。咁當啲紅酒咧煮到咧得返1/3左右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多少少 beef stock 落去啦。咁同樣地咧，又係開返大火，我哋又將佢煎低少少。咁呢度大概都係2-3分鐘嘅事嚟嘅啫。好啦，咁嗰個紅酒啊 beef stock 咧，當佢再煎低咗咧、濃縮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加頭先嗰個少少嘅牛油同埋麵粉嘅麵糊落去啦。一嚿仔好少得㗎啦，咁咧即刻就用一個飯咧，慢慢咧煮開佢，一路攪一路攪。咁我哋要 make sure 咧，就係嗰個麵粉同埋嗰個牛油咧會溶晒落去。咁慢慢煮佢就會越嚟越結身㗎啦。咁因為作為一個 sauce，佢係要結身㗎嘛。咁你俾少時間去慢慢煮咧，因為唔係你一開始覺得好似加咗嗰個麵團落去，點解佢都未結咧？咁你越加越多咧，咁佢最後咧，你就會即係嗰個麵粉味啊，或者成嚿麵糊咧就會太重味㗎啦。咁前後後咧，再煮到佢大概3至5分鐘咧，你見到佢好結身咧，然後咧你用一支羹咧滗起咗之後咧，你如果喺上面劃一劃咧，你見到佢啲汁唔會流翻落嚟咧，咁其實你嗰個醬就已經夠結㗎啦。咁你就可以喺而家咧落翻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少少嘅鹽啦。咁最後咧撈勻佢之後咧，試埋個味啦。如果夠味嘅話，咁就 OK 啦呢個醬。咁第二個咧要 show 俾大家睇嘅係一個 cream sauce 啦。咁其實 cream sauce 係即係好百搭嘅。通常咧你喺出面會見到可能一啲 pepper cream sauce 啊，或者你中意係一啲 mushroom 嘅 cream sauce 又得啊，或者點。咁甚至咧今日咧我就雪櫃有啲橋頭咧，我 chop 咗啲橋頭，因為橋頭咧即係少少酸酸地、甜甜地，仲有佢一個好獨特嘅香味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撈落呢個 cream sauce 都幾正。咁所以咧冇咁多，我哋係開翻個火啦，然後咧落少咗個橋頭碎落去啦，我哋已經切碎咗啦。咁要中西合璧啊嘛。咁咧我哋加少白酒，俾啲酒香味佢先。
咁又煮一煮啦，將嗰個酒嘅酒精揮發啦，同埋將佢裡面嗰啲水分咧，即係整走佢，等佢漸低少少先。咁呢度大概又係1至2分鐘嘅事啦。你而家已經聞到一個係，即係你啲橋提有嗰種酸酸甜甜嘅味咧，加埋嗰酒香味咧，其實都幾得意嘅呢個味。哇！由於呢個鑊咧，佢嘅熱力實在太高啦，已經漸低咗好多啦。好啦，咁當啲白酒咧又煮走咗一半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加啲 beef stock 啦，或者你中意嘅，你中意用雞湯都得嘅。咁睇你自己中意咩味啦。咁照舊又係將佢漸低，因為咧其實基本上一個 sauce 咧，我哋係要一個好濃縮、好 intense 嘅味道喺裏面，所以基本上個 concept 就係咁樣 repeat 呢樣嘢。咁到最尾咧，又係加翻啲麵粉嗰個牛油糊落去咧，令到佢 thicken 咧。其實個 process 就係咁啦。咁你可以好 creative 嘅，你中意加辣椒又得，你中意加第二啲嘢都得。咁啊 be free 啦 be creative 啦。咁我哋照舊啦，又係加少少嘅呢個麵糊落去啦。咁個份量你就自己睇啦。可能今次你多啲水分，你可以加翻多啲。咁所以呢個你唔 mind 做多少少，你多咗你咪擺雪櫃啦。咁你如果真係成日會整嘢食啊，咁你可以隨時啦用。咁慢慢煮開佢啦。咁如果真係太結嘅，咁你又可以加多少 beef stock 落去啊，加少水啊，加少酒啊，即係 up to 你自己中意個味道啦。咁煮佢咧分零鐘咧，等佢嗰啲麵粉味啊煮走咗佢先。咁如果你想你個 sauce 係白身啲，咁的確咧你用翻啲white stock 即係啲 chicken stock 啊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唔介意佢係深色啲嘅，咁其實你用翻我頭先呢個 brown stock 一個 beef stock 都 OK 嘅。好啦，又試佢啦。如果佢嗰個 consistency 咧 OK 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閂埋火啦，就慢慢加埋嗰個 cream 啦，一路撈勻佢啦。咁你就要有一個 cream sauce 喺度啦。咁啊，照舊加翻少少鹽啦，少少嘅胡椒粉啦。咁煮到一個啱嘅結度咧，咁其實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最後咧要 show 俾大家睇嘅係一個 Béarnaise sauce， 一個好傳統嘅法式 sauce 嚟嘅。咁我哋咧先將少少嘅 shallot 咧放落去啦，然後頭先咧已經切咗一啲 tarragon 㗎啦。咁 tarragon 係一啲香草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買唔到，用第二啲得唔得咧？咁的確唔同香草有唔同味嘅。咁你用第二啲嘢都冇話唔得，你可以真係揾葱都得㗎。咁我都覺得係你可以試下，我覺得嗰個味都應該 OK 嘅。咁再加埋一啲白酒啦，中意嘅加少少嘅檸檬汁落去啦，加少鹽啦，呢個係胡椒粉啦。好啦，咁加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火啦。咁其實我哋咧要將佢做一個 reduction， 因為咧我哋呢度其實差唔多係有我諗100 ml 左右嘅液體啦，我哋要將佢咧煮到差唔多得翻1羹左右嘅液體咧，咁我哋陣間就會同埋嗰隻雞蛋咧，再坐喺一個熱水上面打咧，就做我哋呢個 Béarnaise sauce 㗎。咁當見到咧嗰啲液體咧，真係得翻好少好少咧，咁咧你就可以熄火啦，然後咧將佢過一個格篩先，倒翻出嚟先。咁我哋就要嗰個 reduction 啦。咁甚至你可以輕輕再將呢個乾葱啊呢啲香草咧，再壓一壓咧，就攞多少少嗰個味喺度先。咁同時間咧嗰個 reduction 咧，我哋等佢攤涼多少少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個牛油咧溶一溶佢先，因為我哋咧唔係淨係用成嚿嘅牛油，我哋淨係要嗰個 clarify 咗一個乾淨嘅牛油，用嗰個微溫咧慢慢溶咗佢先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會隔走下面嗰啲雜質㗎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嗰個 reduction 個牛油都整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整呢個 Béarnaise啦。咁我哋咧將頭先嗰個 reduction 咧放咗落一個碗仔度先啦。咁其實我哋咧下面係一個煲仔，有少一啲熱水喺度嘅，但係唔好太滾，我哋係興住佢嘅啫。咁咧就放埋一隻嘅蛋黃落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個蛋黃咧打散佢先。咁輕輕一路打住佢啦。咁因為佢有熱力㗎嘛，其實嗰個蛋咧係會慢慢咧好似熟咗咁樣啦。咁同埋我哋一路打緊啲空氣落去啦。咁可以落少少鹽啦。咁我哋就盡量打個泡咁打大概分零鐘啦。咁當見到咧佢嗰個泡已經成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加翻頭先嗰個溶咗嘅 butter 落去啦。
咁我哋唔好倒太多，你一開始咧倒好少先，倒2-3滴落去先。咁然後咧就將佢打勻佢啦。記住唔好急。咁其實係咁 repeat 呢個動作咧，一路落幾滴油，一路打。落幾滴油，一路打，落幾滴油，一路打咧，咁搞下咧，你呢個 Béarnaise 咧就搞掂噶啦。咁理論上咧，你一路落油咧，其實咁樣撈落去咧，佢會越嚟越結身嘅。咁打到佢好似平時你一個沙律醬咁樣嘅 consistency 咧，就係你要嘅效果啦。但係記住每次係加少少油咁打啦。咁試咗個汁咧。夠味嘅話咧，最後咧，我哋落翻一啲 tarragon 落去啦，咁撈勻埋佢咧，咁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Béarnaise sauce 啦。咁但係咧 Béarnaise sauce 咧，記住如果你整好咗咧，但係你又未 serve 得咧，記得放喺一個暖啲嘅地方嗰度，譬如可能真係放喺呢個少少暖水上面啦，坐住啦，封翻個布先至。因為你耐咗咧，如果佢裡面太少水分咧，有機會呢個醬會break 咗。譬如如果喺咁嘅情況，到時你可以加翻少少嘅水啊，少少嘅酒落去。咁或者咧如果凍得滯，佢又會 break 嘅。所以咧係好 fragile 嘅。所以最好咧，你真係食之前咧，先好完成呢個 sauce 嘅。喂，咁你又整晒啲配菜啦，我又整埋啲醬汁啦，咁不如煎埋嚟食啦。好啊，來吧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，好香啊呢嚿嘢。中間再係粉紅色。快啲加埋我哋啲汁同埋嗰個拌菜嚟食啦，唔好講咁多。哇 ，Andy 真係黐線嘅，睇下好正係咪啊 Exactly 呢個就係我哋 collage 嘅精神。係啦，嗱，咁你整 side dish， 我哋整個醬汁啦，配翻呢個咁靚嘅呢個咩 Black Angus beef 係襯翻呢個肉，真係太正啦！太正啦！嗱，即係你睇我呢條片咧，你就學識整個 side dish；你睇 Andy Duck 嗰條片咧，你就學識整呢個醬汁。But of course， 最重要就係我哋兩個人嘅條片都要睇晒嘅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哋再想睇我哋 collage 有啲咩嘅新片咧，有啲咩想睇啊，或者想有啲咩新 idea 咧，記得話俾我哋聽。因為你哋嘅支持咧，就係我哋拍更多好片嘅原動力。咁如果咧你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咧，記得 subscribe 啦 ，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啊，同埋 IG 啦。咁啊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Cheers man。